我應唔應該轉工？我幾時有財運行啊？呢個係咪我真命天子呢？當你迷茫嘅時間，係咪好想高人指點一下呢？機會嚟啦，朋友！透過我哋 MyTV Super 收睇 TVB Plus 82台嘅直播零接觸，喺 chat room 裏面留低你哋想問嘅問題。如果被抽中嘅話咧，我哋就會直接交俾奇門遁甲師傅張心芬或者塔羅占卜師羅永嫻為你解答嘅。仲有我哋嘅堪輿學家浩雲師傅，每個禮拜俾大家一個開運貼士。只要逢星期六登入 MyTV Super 直播零接觸嘅師傅點算呢個專區，就可以睇到師傅每個禮拜為大家指點迷津同埋算你條命嘅片段㗎啦！有咩奇難雜症、頭暈身興啊？一邊睇節目一邊留言，想開運就係打2隻字咁簡單。我係張心芬師傅啊，又到咗咧直播零接觸求助個案啦。嗱，有一個觀眾咧，佢叫做 Tommy 啦。嗱，佢條題目咧就可能寫嘅時候啦嚇，就寫得比較咧就奇怪少少。嗱，我試下用我嘅理解方法啦，就去睇下即係研究下佢呢條題目係乜嘢啦。咁佢就話咧，本身自己咧就住大廈，住到樓高咧就32樓咁高噶啦。咁佢喺佢間房咧就有個玻璃窗，咁就經常性咧就會聽到有啲嘢咧砰砰咁樣撞埋去啦。咁無論日頭啊定係夜晚咧，都會發生呢件事喎。一個月咧，甚至乎咧有成4-5次咁多啦。咁佢想問師傅啦，究竟咩事咧咁？嗱，喺我解答呢條問題之前咧，首先我都想請咧呢個朋友咧就係睇睇佢咧間房嗰個玻璃窗嗰度嘅出邊咧，會唔會咧就係話係啱啱係當風嘅位置啦？如果啱啱係當風嘅位置咧，有個可能性咧就係氣流喎，喺唔同嘅時間啦嚇，個氣流突然之間去急變啦，咁就會撞向個玻璃咧，係會有機會有呢啲聲嘅。譬如有時啦，我哋講打風嘅季節啦，其實都差唔多打風季節啦。咁都會有一啲氣流突然之間咧就會增強啊，或者係變咗速度啊、方向咧，都會有呢個可能性發生嘅。咁當然佢哋問得我哋嘅，咁當然就係喺度諗會唔會有啲奇怪嘅嘢啦。嗱，我俾一個試驗嘅一個實驗你去試一試，就係話如果呢啲所謂叫做撞擊啦呢啲情況。你就話一個月有4-5次啦，你留意一下，會唔會咧就喺夜晚黑或者甚至乎我哋講嘅夜晚就係下晝5點鐘之後較多啦。如果真係嘅話咧，咁可能真係有一啲嘢咧想透過穿過你個玻璃咧就衝入你間屋喎。咁如果係咁嘅，咁你就小心啲啦，話唔定真係有啲不可思議嘅嘢咧發生㗎喎。嗱，你自己留意一下，如果真係下晝夜晚黑比較多咧，咁再考慮一下點樣處理啦。Hello， 大家好，我係張心芬師傅啊，又到咗咧直播零接觸嘅求助個案咯喎。咁咧有個觀眾咧就叫做 Default K413U9，佢就問咗一條問題咧，都幾得意嘅咁。咁佢就話啦，嗱，即係做咗一個飲食生意啦，都已經係10年有多啦。咁今年嘅生意咧就時好時壞啦。咁其實而家一般都係嘅。咁咧佢就覺得自己哇，我好快頂唔順啦。咁可以點咧？仲有由舊年就開始公司啦我諗係佢即係飲食呢個公司啦。
咁啊廚房咧成日都換人喎，咁同埋咧佢同另一個拍檔咧亦都成日經常性有問題。咁佢就問啦，幾時咧就可以咧人手安定啲啦，同埋咧佢呢一個關咧過唔過到啊？嗱，佢嘅得意之處咧，我諗好多人都會遇到咧，就係公司成日都會換人啦嚇，啲員工咧比較唔係好定啦，成日走嚟走去啦咁。嗱，要解決佢呢個問題嚇，有幾方面嘅就首先。喂，你請嘅員工，你當其時請嘅時候，有冇睇一睇佢哋個樣啊，或者係做嘢嗰方面喺見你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小動作啦？嗱，我哋講啦，當你去應徵一個人嘅時候，如果你同佢嘅傾談之間，佢有好多咧不經意嘅小動作咧，咁你請佢嘅時候，你就要諗一諗啦。喂，佢好大機會咧就係一個係中意成日轉嚟轉去啊，呢度試嗰度試嘅人嚟嘅，唔係咁安定嘅。咁所以你請佢就要諗下，會唔會請咗佢冇耐咧，佢就真係好快就會轉工咯喎。第二啦，嗱，我哋講有啲鋪頭嘅位置咧，係特別係容易咧啲員工咧係請咗容易走嘅喎。嗱，通常咧呢啲叫做驛馬鋪頭啊，除非你本身做嘅嗰個生意咧係真係驛馬動得好緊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變咗呢啲員工咧成日咧就好似走馬燈走嚟走去噶啦。咁要睇下你個鋪頭個間隔設計係點。另外啦，你問到啦，今次呢個關口過唔過到咧？咁我照開盤睇咧，似乎呢個關口咧都幾難過喎。嗱，試下呢一個方法啦，喺鋪頭裏邊啊，喺鋪頭裏邊，喺西北嘅位置，睇下可唔可以咧就變成咧你係收錢嘅位置，譬如係收銀機啦，或者係甚至乎我哋講下一啲叫做係收卡啊、收八達通嘅一個位置啦，希望可以幫到你手，容易啲過到呢一關啊！大家好，我係張心芬師傅啊，又到咗咧直播零接觸嘅求助個案啦。今次咧呢個觀眾咧就叫阿劉，咁佢就問咗個問題啦。佢就話佢爺爺嘅媽媽啦，咁咧之前咧就嫁俾一個咧就姓黃嘅屋企啦，咁好景不常啦嚇，咁跟住咧就個先生咧就死咗啦。咁之後爺爺嘅媽媽咧就帶住爺爺，咁就同一個姓劉嘅男士咧就私奔喎，跟住就私底下結咗婚。咁佢就問啦，唔知係咪因為呢個原因咧，而令到咧佢哋屋企嘅後人咧就家運唔係幾好喎？咁又問啦，係咪雙方嘅祖先即係有啲唔安寧，咁所以搞到咁咧？係即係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啦？咁我試圖去了解佢呢件事咧，睇完之後我就喺度諗啦，會唔會當其時下呢位女士啦嚇，佢真係先生走咗啦，有啲手續可能未辦清啦。譬如我哋講，可能即係要同屋企嘅祖先要處理某啲嘢啦，咁處理得唔好嘅，咁係有機會咧係會影響家運嘅喎。咁所以喺呢度咧，就從佢嘅字裏行間咧，我就覺得可能真係需要咧，就係即係長輩啦嚇，好好地將呢件事咧處理翻好，咁有機會咧就係屋企個家運會好啲嘅喎。不妨你建議下屋企長輩處理呢個問題啊！